時代嘅洪流同埋財富嘅浪潮其實已經開始啦。其實接住落嚟，無論係10年，無論係5年，因為係未來嘅3年，都會有好多嘅機會等住我哋。時代嘅洪流同埋財富嘅浪潮其實已經開始啦。其實接住落嚟，無論係10年，無論係5年，因為係未來嘅3年，請你哋記住，每一個時間節點都會有好多嘅機會等住我哋。只不過呢啲機會係我哋喺當下要點樣去選擇而已。請你哋記住，未來嘅10年、5年、3年，甚至乎未來2年都好多機會。但係當你哋一旦選擇，我哋一旦去選擇嘅時候，請記住要堅持。如果唔係，時代嘅機會好可能就會喺我哋手上就會流走㗎啦。咁呢度咧，我要都問問大家有冇身邊呢啲情況？從新冠疫情之後喺過去5年，其實包括你自己本人嘅投資嘅財富係變多啊，抑或係變少嘅？咁如果係變多嘅話，咁恭喜大家啦！我身邊大部分朋友都係持續喺度叫做增加緊嘅。特別是係美股市場喺過去呢幾年的確係揾到錢嘅。咁但係未來5年咧，咁如果過去幾年能夠捉到10倍股，或者甚至乎係好多嘅一啲大牛股我哋自己過去都捉到幾隻大嘅牛股，包括100蚊買過嘅 Meta 啦，相當於300蚊買重倉嘅英偉達，我哋都喺當其時好早嘅時候就買入，包括微軟，微軟我係3年前、4年前買入200蚊嘅價格，一路攞到而家仲喺攞。咁所以點解如果過去5年能夠揾到錢，未來5年咧點樣去捉住呢啲機會啊？咁所以時代洪流到，記住一樣嘢，錢喺邊度？錢喺邊度？邊度就會有機會。所以我哋必須要關注成個市場嘅錢嘅流動，因為對於錢嘅認知，其實先至係我哋每一個人嘅最核心嘅競爭力。我哋嘅認知水平係我哋每個人最大嘅核心競爭力，一定要緊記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時代洪流當中咧，我將佢定義為就係第4次工業革命嘅核心。咁點解我會將佢定義為第4次工業革命核心咧？其實一定係有原因嘅。我哋過去嘅近代史嘅呢300年，其實我哋無論從第一次工業革命由英國嘅崛起蒸汽機時代，到第2次電力時代嘅崛起，贏家係德國同埋美國，然後將日不落帝國嘅英國就將佢擠咗落去啦。第3次嘅核心就係我哋喺20年前共同見證嘅互聯網時代。咁互聯網時代係更加之經典啦近呢20年最經典嘅嗰啲大嘅股票，包括係英偉達啦，包括係微軟啦，包括係我哋好多好多我哋叫做美國嘅七姐妹，都係喺呢個過程爆發起嚟。而美國跟到嘅情況之下，中國亦都有好多嘅股票跟到，比如係呢個阿里巴巴啦、騰訊啦，甚至乎近呢10幾年最出名嘅叫做字節跳動。字節跳動係喺2012年喺一個北京嘅一個叫做小民房當中，都唔到100平方嘅地方，由2個人開始創業，慢慢推出佢哋嘅首個產品，由慢慢嘅小團隊一路做大，到呢個今日頭條嘅出品，到慢慢我哋叫做見到後邊嘅抖音同埋呢個海外版出現嘅情況下，成個10年嘅估值係增長咗1萬倍。咁所以其實好多嘅機會係時代出現咗之後，然後有人把握到，然後佢就可以賺大錢。如果我哋咁啱搭咗佢台車咧，能夠上咗佢啲車咧，咁所以其實喺2023年到2024年開始，我哋已經進入咗第4次工業革命嘅關鍵週期。呢個週期其實佢會有分4個核心嘅週期，分別係從2024年開始到2026年。呢個係 AI 算力入邊嘅核心基礎萌芽期，而我哋而家所當下係處於萌芽期嘅後端，到第2階段爆發期，屬於應用端嘅初期。正常情況下，呢個爆發期會從2026年一路延伸到2028到2029年呢個週期。咁所以喺接住落嚟會有好多優秀嘅應用，是針對 C 端嘅應用，就係會喺未來呢2-3年就會出現，就會爆發。咁好啦，然後到2029到2033年呢個區間，市場就會進入第3個階段，就係相對嘅產品應用成熟期，會貫穿好多嘅商業上下游，有好多相關嘅行業將會重做一次。咁好啦，到2033年之後，市場就會徹底嘅成熟，有好多嘅行業嘅叫做管況氛圍同而家係完完全全又唔一樣。